漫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好，翻嚟咁啊！第三节嘅啤李漫步，喺做啤李漫步之前，我哋睇下总先。嗱，但系问题咧已经干晒啦，因为第一节啊十三号蒸好咗咧，问我哋食唔食，我话唔食住，我唔知冇咁心急嘅佢哋。咁而家咧有啲咧好似就冇咁鬆軟啦，即係第三節啊嘛，試下嗱呢個鹹種嚟啊，呢個咧就係舊年我哋師傅個包，我未試過噶，應該係咪舊年我要問下佢先？有皮豬肉噶，應該有，有幫我阿夾個舊帽俾你啫，呢度呢個搖柱嘅，攬個皮豬肉。嗱呢一個咧就係搖柱果搖柱鹹肉種，最普通嘅啊。好啦，我哋試下先。嗯，頭先咧覺得好似有啲硬啊，但係食落去 OK 喎 ，OK 啊，都未凍得曬，都有元宵喎，係有啦。啊，我問下呢個係咪舊年師傅嗰只先？我都唔記得咗，我太多版。嗯，嗱，覺得我可以訂嘅，當然啦，其實我呢個禮拜應該有貨嚟添啊。嗯。嗱，我就完全唔食肥嘢嘅人嚟嘅，但係食粽啊冇辦法。嗯，你點解個肥豬肉喺入邊咧啲油啊？如果唔係啲粽埋咯。食粽唔食肥豬肉，食咩粽啊？嗱，我就講，粽咧，你問我啊，我即係我咁，因為嗱，我俾我嘅甜粽揀水粽咧，係推崇備至嘅，一定要買。係。但我個人嚟講咧，我都係中意食鹹粽多啲嘅。咁我都係。係咪先？即係我就成日想講嗰句就係話，你個鹹粽對比人哋嘅鹹粽，我哋當然好食啦。嗯。可能好食兩倍咯，但係我哋個甜粽真係好似人哋十倍啊，真係好兩隻。留翻少少俾阿 operator 同阿十三妹試下，即係 OK。我本來想試嗰只咩嘅，太撚大，我見到都驚，屌你咁啊！我頭屌半個頭。海鮮粽。是啊，個鮑魚果尊種啊，今年用咩南非牙頭包啊，嗯，好啊，掂。嗱，一節咧，佢好長嘅，我咧，你心無話就佢好短，如果唔係我追唔到時間。運輸署一月八號今年推出查冊新安排，傳媒如果要查冊嘅話咧，你需要書面作申請向運輸署。嗯，香港01就在他1月8號推出這個新安排之後呢，即刻找兩宗汽車查冊去試一下，直到4月18號，由1月8號推出4月18號都未查到啊，個查冊4月18號呢正式被拒了而被拒之前呢，其實即可能16、7號高等法院亦都因應住香港記協吳君寧一事咧嘅司法覆核咧，就頒下咗判詞。好啦，成單嘢我首先要咁講啦。點解？我首先要問一樣嘢，阿正，你諗下，你用你個官方，即係你用官方嘅思維去答下我。傳媒查汽車冊，查汽車冊。有咩問題？對香港有咩壞處啊？對管治有咩壞處啊？有時查下呢啲咁啊，呢種交通意外，呢種咁嘅咁啊汽車買賣有咩問題啊？有對管嗱，佢呢一個查冊咧，照計係點樣嚟咧？我哋諗下個成因就係因為我估計啦，大家我諗都係咁估計啦，係咪蔡玉玲啊？嗯，721嗰度啊，咁高等法院都判咗啦，上訴、終極上訴冇問題啊，有咩問題啊？OK， 好啦，你咁樣去諸多攔阻，哦，你話唔係，即係有啲黃 FYC 又話，屌你咁樣，如果係查到啊，有啲官商巨擘啊，屌你咁樣犯錯啊，點貪污舞弊嘅話，撞死人走撚咗啊，咁咪大撚惡。喂，咁你撞死人走撚咗，貪污舞弊嘅，喂，官商巨擘法律面前人人平等啊嘛，共產黨都咁講，咪拉鳩佢咯，更加要查鳩你啦，更加要查啦，係咪啊？唔可以俾你逍遙法外啦，係嘛？更加要啦，
就算真係喂有啲嘢要保護嘅，你自你哋自然有辦法保護噶。我覺得啱唔啱啊？你點解你俾人查出問題？嗱，而根據香港零一話，佢哋呢兩單查冊喺過去咧，我哋做咗咁多年啦，係五分鐘查到噶啦。嗯，而家係查咗三個幾月，然後就正式拒絕你。喂，就算你唔批啊，你第日就唔批啦。點解要等三個月啊？仆街！好啦，拖啦。喂，如果我覺得運輸署，喂，你不如話取消查冊啦，直情唔准查冊啦，係咪好啲啊？喂，你而家咁，喂，我真係想問阿龍哥、阿紅哥，喂，呢啲你哋成日話我哋要堅持一國兩制，喂，我唔知啊，可能大陸都有得查喎，我真係唔知啊。喂，你諗下，就算你拖你幾個月，最尾俾你查，查得嚟嗰單嘢都唔係新聞啦已經。喂，立諗殺到，喂，點解要咁樣呢？喂，呢啲嘢唔係一定係嗰啲 YC 啊，你哋嗰啲所謂嘅遠對抗去搞你哋㗎，唔一定係㗎。喂，同埋你政府都需要個媒體，其實政府都需要人去監察住自己。你運輸署署長有咩資格去講呢啲符唔符合？立諗實唔係啊，佢仲要佢講唔到啊！你唔好以為佢講到，佢講唔到條件啊！你係醫科嘅，唔係佢仲要講唔到嗱，睇住啊！嗱，一月八號，運輸署推出呢個查車牌查冊新安排，佢話傳媒查冊咧需要例外情況申請，你係要書面方式講明你查冊嘅原因啦。點解要查冊？點樣涉及重大嘅公眾利益啦？你點樣能夠保障私隱措施啊？等等啦。好啦，如果你係傳媒授權咧，你仲要吸埋公司人嗱。其實每一樣嘢咧都難鳩你啊。因為點解咧？你想去查冊咧，當你同公司攞人嘅時候，公司問你咩事嘅，咁你有陣時喂唔好撚搞咁多嘢啦，你知啦。其實每一樣嘢都難鳩你。好啦，香港零一喺新安排實施嘅首日，即係一月八號，就向運輸署提交兩宗車牌查冊嘅申請，一張咧一單咧就寫明係因為做新聞嘅，另外一單咧就係交通意外，因為公眾利益有知情權噶嘛。好啦，一月八號、一月三十號三個禮拜，運輸署俾封電郵香港零一，要求佢哋回答八條問題，包括具體講明事件嘅重大利公眾利益，同埋要求佢哋提供公司內部指引。好啦。記者照答啊！一月三十號，內部指引關撚事。係啦，記者照答。運輸署就喺二月九號再嚟電郵，再提出多條問題。OK， 又話：喂，你要解答後，我哋先可以繼續處理嘅喎。好啦，要求記者進一步提出你懷疑要查冊嘅車牌涉及不法活動嘅憑證。你覺得係不法活動？佢有咩憑證啊？你哋懷疑嘅原因、事件點解唔可以交由執法機構調查等等理由。OK。就再次要求佢再提供公司嘅內部指引，即係零一嘅內部指引。等執法機構咧，全部執曬佢啦，仆街！喂，老實講啊，確啊，咁但零一都有回應啊。喂，我冇話你執法機構唔查得㗎，你急執法機構都可以去查㗎嘛。但你有你查，我查咯。屌你，我去報道啫嘛。好啦，好啦。嗱，一月三十號咯，收到個電郵就咁樣答完八條問題，二月九號再提出多個問題咯。好啦，一直都冇料到咯，二月九號。三月九、四月九、四月十八號，上個禮拜拖兩個幾月，就正式話拒絕佢哋一月第八號嘅申請。佢因為審視文件之後，發覺申請人即係香港零一啦，準備進行嘅調查完全基於缺乏合理根據嘅臆測啊，你估嘅啫。並且申請人未能就聲稱涉及嘅公眾利益提供充分嘅理據。嗱，香港零一啦 attach 咗啦，過去咁多年係過去咁多年。他們查冊回來得到別人的私人隱私是從來呢真未公開過的，而、公眾利益方面呢，喂，理據你認為那個不是公眾利益，那你就永遠都說不是的啦。 OK， 好啦，即老實說我就不再長談了，即現在呢這些樣的申請呢，以後呢、除了令到消息不能流通，因為過去咧咁多年其實我哋香港咧就係憑藉住呢啲查冊。運輸署點解咁撚串啊？喂，因為點解咧？喂，公司註冊處又唔俾人哋查，點會樓契又唔可以亂咁俾人查？即係嗰啲land search 啊？喂，我梗係一定要咁樣啦。其實你保護緊邊個咧？究竟保護啲罪犯？嗱，你保護緊邊個咧？真係未必係嗰啲咩工商巨擘啊，就真係保護緊啲罪犯啫。對你香港有咩好處啊？我想問。對你哋自己固然冇好處啦，對香港有乜嘢好處？
你成日叫人外國人翻嚟，外國人翻嚟，外國人翻嚟啊！成日咁咁咁咁咁，喂，大佬，有陣時政府都想卸下鑊咧，就係咧將個監察力啊，就擺落傳媒度啊，喂，你唔使下下自己攞曬喇屎上身啊！你睇下自己喇屎上身，效率又慢。社會發生事件的時候呢亦都回應不到，而且因為你撈曬啲屎上身，就個責任喺曬你度，做得唔好就俾人屌，跟住屌你咁，你又話人哋咩軟對抗？屌喂，阿超哥，我懷疑運輸處長喺邊度谷個運輸處屬於係咪軟對抗緊啊？喂，你搞嚟到咩咧？老實講，蔡玉玲嗰單嘢問心嗰句。因為咁樣揭發咗，嗱你哋判噶嘛，白衣人都坐咁樣都坐監啦，黑非白衣人都有一件坐監啦，證明呢咁嘅報導有就衞生去媒體咪發揮個效力咯，有咩問題啊？屌真係，運輸處回應記者關於呢單嘢話，所有申請都依法公平公正處理，你依法依到而家四月八號笑撚死人啦！有既定經濟機制防止公職人員在履行公務時牽涉到利益衝突，接獲屬於機密性質的資料亦都會依法處理。不過，處方到至此都未具體講述咩叫既定經濟同埋依法處理機密資料嘅詳情。屌你連啊！零一問你乜嘢係公眾重大公眾利益，你都真係講唔到啦，係嘛？好啦，最後呢一節，謝偉俊。專業重新上架，佢重新上架，咪上架咯。出個聲明，我話免責聲明。你好撚串喎！佢話要審視同埋刪除敏感內容，因為點解咧？大家記得佢上次咧，即係喺呢個立法會，我都唔記得幾時啊。問阿超哥，喂，超哥，你係咪一定要咁嚴刑峻法啊？係咪法家治港啊？係咪小紅書治港啊？嗰類咁嘅嘢啦。阿超哥就唔知點解就上撚曬頭。屌你喂！我覺得你係乜撚嘢？令我想起一部，其實他講緊嗰啲咩法家治港啊、小紅書啊，點會想起黑暴咧？我都覺得奇怪，係嘛？但係2019年嘅時候又唔係興小紅書啊，屌你而家問下啲黑暴啊，有幾個知道咩叫法家，係嘛？嗱，你又奇怪喎，你又真係諗得好特別喎。於是乎咧，阿謝偉俊心慌慌就將佢呢一個即係23條啊立法翌日啊，就將呢、這、一個。他的專頁下架，不過他說審視和 delete 了敏感內容之後呢他再上架，出了一個聲明，免責聲明，他說內容僅供保存工作記錄和參考，所有批評旨在提出問題和改善意見，或者從合法途徑倡議中央或者特區政府制定政策，對於內容或引起任何人士對國家制度、機構或者特區憲政秩序行政、立法或司法機關產生憎恨、藐視和離叛，謝偉俊聲明絕重申絕非本人意圖，又指肆意轉載任何違法發布可以導致嚴重的刑事後果。首先如果這樣出一個免責聲明就可以呢逃過這個法律的制裁，這個法律實在太廉廉了，即是我說我啤你萬步屌你，如果引起什麼什麼什麼你們對特區政府專憎恨或者都絕非我本人的意圖，咁就可以免責到咩？嗱，即係講下笑啦，即係問心嗰句，你一別段嘢咁樣上去咧，我唔知道你嘅意圖，我哋唔好估人意圖。但係咧，喺鬥爭慣咗嘅咧，喂，我就想問西環契仔，喂，你係咪？你是高級紅還是低級黑啊？算是在這裡就串過李家超是吧，屌你老母閪，李家超你要出來回應啊，串夠你啊，喂，老實說西環契仔啊，怕夠你，老實說他現在這一段事基本上你可以說我西環契仔我怕夠你，這個是想法，你也都要這樣說，你也都要這樣想，阿超哥正道顯悟啊，是不是可能真的有人，因為你沒有必要，那有件事let go咯。為什麼當日23條立法他這樣將我高調將我專頁下架，其實已經是什麼鬼了，然後現在出回來你跟著屌你想你出這樣的聲明，喂明串到你哇，我們普通市民最簡單的直接體驗，哇
連啊屌你咁啊謝偉俊都驚，我哋普通市民仲緊驚。嗯。又或者而家咁樣，喂，任何啲咩離叛啊，絕非不人以明。喂，其實直情當你廿三條，將你超哥將你廿三條解到垃圾桶。我亦都唔覺得謝偉俊係啲搞搞事人嘅，係咪人叫佢屌你老母閪做咧？係咪人不滿咧？我嗱我唔去估。總我淨係知道喺全民國家安全日，夏寶龍屌佢重點都唔係講緊全民國家安全，都唔係講，唔係講廿三條啊，唔係講緊呢個講法，當然有提及我啊，係講緊點樣由自入興，特區政府要點樣帶領香港市民，跟住你嗰啲工商界又要點樣同香港市民齊心合力，香港市民又點樣點樣咁咩艱苦奮鬥。喂，講嚟講去 talking about 呢個經濟，嗯，喂，超哥做嘢啦，啊，喂，串鳩你啊！我覺得即係我覺得謝偉俊好撚串啊，屌我係啊，超哥我真係唔撚佢，休息陣。